啱啱就住佛誕節14號開始3天。呢一間係衞生間、洗手間嚟嘅。咁而家我哋落去。佢哋咧係着呢一啲衫啊，咁啊係呢啲短褲，賣嘅係嗰啲花生佢哋種嘅。佢哋而家行緊去嗰個咧就係第一爐啦。哇！真係幾響喎！呢個第一爐，好犀利喎！係喎，可以幫個手玩到喎，係喎，幾開心喎！呢個佢特色嘅長鼓。煮酒。而家呢個叫蘭露酒。飲得酒咧，佢又嚟試一試姚家買酒。嗰啲大米咧，咁對咗爸爸嗰啲男仔咧叫阿 B 啊。阿 B。阿 B 爺。阿 B 爺。阿 B。有啲村。樹皮、泥屋。有個大鑊。入去睇睇民居嚇。啊，祖先老大。有啲古。嗱呢度咧，我哋姚族人嘅民居嚇，呢度係我哋姚家人自燒自用嘅，因為姚族人咧信神唔係信咩教嘅嚇，就係信婆姑。沖涼房。嗱，而家望到前面嗰個咧係浴缸，呢個水缸。三角形嘅窗就表示咧嗰啲沙腰妹，即係未嫁嘅女仔就係呢一啲地方住啦。咁啊，如果嫁咗咧就要封嗰個三角形㗎啦。沙腰妹就係呢啲啦。咁咧就係要戴條白色嘅毛仔嘅，係啊雌性嘅雞尾毛。呢個係佢哋用嘅磨。哦，喺度推來推去就係呢個啦。咦，真係喐得㗎喎，好嘢喎，仲係喐得返㗎喎，使得。炸油坊呢度，咁咧用呢個方法着舊抌落去炸。哇！呢啲就係油渣啦。咁然後剝落去，一路壓埋去，即係翻個錘揼落去，咁然後咧壓到啲油。咁咧就係一路咧喺嗰度出啊！呢個炸油啊，係喎，仲有用緊個，即係踩落去，咁然後可以舂米，係喎，咦，舂咗好多米喎，啲油渣，呢個係住緊嘅民居啊，誒種下粟米啊，山度種下花生啊咁啊，湖山嘅牛角啦。展覽廳有啲盛會，呢度咧係有啲衫係佢哋嘅民族衫。影咗相即刻咧就喺度影出嚟啦。有一天，黄山石山妹变成瑶族姑娘山优妹，来到了人间，遇见了一位放牛的阿贵，他的名字叫做唐公比。他们两个人相遇之后，非常投缘。
哥帶啲毛咧，就係嗰啲紅色嘅雞尾毛，咁啊唔可以帶錯。好的，亲爱的朋友，各位来宾，现在呢，山妖妹向大家洒出我们美好的祝福，洒出我们的圣水。而家咧就係開始撩女仔啦，撩女仔就唱佢。好的，亲爱的朋友，各位来賓，现在大家看到的是向山妖妹試探性的射去，射中哪位山妖妹就表示我哋對細個玩嗰啲哪位得得得山妖妹嗰啲紙嘅，原來啱使喎。啱就跟佢走，唔係咧就唔跟佢走啦。好似山地嗰啲喎，似亞美族啊。佢哋嗰啲頭飾咧係用白色嘅毛，於是咧未加嘅。呢度個地下溶洞嘅。如果我哋係出翻去，有遮埋四方嘅。英西楓林，好遠嗰啲有99座山。
個已經係連南市最旺嘅一條街啦。琴晚喺呢個連州大廈住咗一晚，今朝食完早餐，睇到幾有特色。